呢單嘢咧唔係我跟後。你瞓醒嘅時候咧，發現你變咗呢一位成員，你會點樣度過呢一日？好，我梗係揸電單車啦，咁爽。我唔識揸，梗係使晒佢銀行啲錢先啦。佢咁話，如果變成佢咧，我就唔同佢出 show 啦，自己拉啲波，幫佢唞下啦。即係佢都攰啊呢幾年啦。我抽到 Justin， 我會好想試下喺自己屋企度碌落樓梯嘅感覺係點，因為佢屋企有樓梯，咁你都知道屋企有樓梯係咩玩法啦。抽到阿姐打佢啲仇家先啦，係啦，即係道歉啊，即係幫佢復和啊，幫佢揾份工作咯。佢話幾時冇錢使啊嘛？如果我係你啊，我一定會除晒啲衫褲喺條街度跑翻20個圈先，然之後將自己個歲數寫喺張紙度，企喺個銅鑼灣度全日去同鄭中基講你把聲好似陳柏宇。我哋喺 Fresh 度咧揾靠亂氣啦，咪揾唔到啊！啲人話一人講一個 band 味嘅唔知咩大懵嘅事，係我喺 Fresh 度見到呢個 po， 跟住之後我就留言 band 味喺出發前一日發現冇一本 passport， 成個 show 就打少咗個吉他手。呢單嘢咧唔係我跟後，我係同佢哋分開上機嘅，因為我喺英國啊，好興奮，因為去到個櫃台啦，打開冇嘢喎入邊，搭翻車翻去宿舍嗰度，我揾唔到，冇啊，遺憾就去唔到。一路 FaceTime 住睇住佢揾個 passport， 好有希望，慢慢去到絕望，佢應該都嚟唔到啦。一齊聽超抑鬱正啦。耶！